Hello， 大家好，我係無雙，今日帶大家嚟到火炬開發區睇一個全新準備開售嘅4代宅。咁如果大家想喺開發區揾一個舒適度拉滿，然之後綠化庭院景觀視野無遮擋嘅樓盤，咁呢個4代宅你一定唔可以錯過啦。咁呢個係火炬開發區首個4代宅嚟嘅。OK， 咁我哋依家就嚟到雲山景，位於富日城 Top Park 呢度一個展廳位置啦。咁我哋頭先睇到啦，佢售樓部啊同埋樣板間都係未有開放啦，都係在建當中嘅。咁依家我哋嚟到呢度就可以詳細了解下佢嗰個平面啊各方面嘅戶型，咁樣同個銷售嗰邊去了解翻呢個詳細嘅信息。咁佢準備第一期開售嘅話就係位於呢個1棟啦，同埋2棟啦，係有89平方、109平方同埋119平方呢3個戶型嘅。樣板房嘅開盤時間預計就係8月份，同埋售樓部亦都係8月份會對外開放。咁同大家講完一啲基礎數據之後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啦，佢呢一個樓盤其實係好多專利嘅配套喺度嘅。咁佢嘅設計亮點就係在於佢一個 Y 字形嘅一個錯位梯間，同埋一個翹腳嘅排布嘅。咁地理位置嚟講佢呢個絕對就係喺火炬開發區嘅核心紅利位置啦。因為佢呢度係位於博愛七路嘅邊上啦。佢距離深中通道亦都係一個第一站嘅交通樞紐位置嚟嘅。北邊就係火炬高新產業區，咁西邊就無縫銜接到東區嘅 CBD 位。咁利和同埋遠洋商圈都近在眼前嘅。咁南邊就緊貼咗五桂山嘅生態保護區，南向就一線山景無遮擋，背面就係海欣新城呢個成熟嘅富人片區啦。咁地段價值就毋庸置疑。咁交通出行就係超級之便利㗎，主幹道喺博愛七路貫穿中山東西面，直達東區啦、石岐市中心。距離高速入口就只有500米嘅距離，翠亨快線入口都只有800米。咁快速接駁深中通道啦，往返深圳非常之便捷。臨近中山站，自駕仲可以直達深圳寶安機場啦。咁通勤出遊都好方便。生態方面啦，就坐擁咗五桂山嘅天然氧吧啦，居住環境可以講係一流嘅。咁教育資源啦，同埋醫療資源都係好紮實㗎。咁周邊環繞有幾中嘅三鑫海欣學校啦、紀雅學校、渤海小學呢啲優質嘅公辦學校之外佢仲有社區嘅衛生站啦、火炬開發區、人民醫院、中山市人民醫院新院區都喺附近，守護全家嘅健康。咁去到大信新都會啦，好似利和廣場啦、萬象匯同埋呢個假日廣場其實佢哋之間嘅距離都唔會好遠。最遠去到利和呢邊亦都只需要係20分鐘以內就可以直達㗎啦。咁周邊保利林宇啦、海欣新城等呢啲大型嘅成熟小區都喺附近嘅。居住氛圍比較濃厚，而且距離中山市博覽中心、行政服務中心都係11分鐘嘅車程。咁市政配套都係高效便捷。目前項目喺2026年7月已經係開放咗呢個富日城嘅城市展廳啦。咁佢哋預算精裝報價大概就係16,000到17,000一平方嘅。咁開發商係直營銷售，冇中間商溢價，性價比都係好高嘅。好，咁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公司嘅一個背景啦。咁我哋火炬建發嘅話就係目前喺中山火炬開發區最大型嘅一個區屬國企，即係我哋屬於國企嚟嘅。咁大家嚟講，依家目前如果喺大灣區喺國內置業呢，咁對於我哋依家開發商嘅背景係要求，肯定係有翻咁上下啦。咁我哋國企嚟講呢，即係話有一定嘅保障，你唔需要擔心爛尾啊，同埋啲質量過唔過關。咁火炬建發嘅話佢就包括依家目前喺火炬區已經成立咗27年。目前嘅話喺全個區內經營嘅好多唔同產業，包括有我哋太陽城商圈啦，有呢個卓雅嘅呢個教育啦，仲有我哋火炬開發區嘅呢個醫院嘅一個5星嘅一個養老院啦，都係我哋火炬建發經營嘅。所以嚟講如果喺火炬買房，首選就係我哋嘅火炬建發啦。下邊同大家簡單介紹下我哋嘅戶型啦。我哋一共係有3個面積段嘅產品嘅。咁我哋第一個就係呢個89平方，
做到4房2廳2衛嘅。咁呢個戶型咧，點解你可以做到4房咧？咁我哋係4代住宅嚟噶嘛。呢個戶型咧就係目前喺市面上咧係做到呢個即係剛需型嘅，亦都係屬於小剛需改善啦。咁我哋呢個89方咧，呢個整體戶型咧係做到4房2衛，同埋咧6.5米有個挑高6米嘅一個大露台嘅，6.5米闊嘅一個大型露台。咁作為依家呢個戶型嚟講咧，我哋係全部係做到獨立電梯到戶啦，所有嘅電梯廳都係自己可以用嘅喎。咁如果喺國內咧，你選擇剛需嘅產品咧，呢個係首選啦。咁頭先咧，我哋睇89嘅咧，咁我哋呢度咧主要4代住宅咧做嘅係呢個實用性好高啦，全部都係差唔多大概實用嘅比例咧去到120幾到130嘅。咁依家呢一個109方嘅戶型咧，我哋同樣都係4房。咁大家可以睇下啦，呢個係板型嘅一個設計。咁佢呢個同89方咧就大家共用一個電梯，不過係雙開門嘅，同樣都係自己用到一個電梯廳咯。咁呢個戶型咧，相對就比較通透啲啦，南北對流。同樣咧，我哋都係有個大概7米闊嘅一個露台。呢個位置。咁我哋呢個戶型咧109方，實用性咧去到差唔多接近140方。咁同依家市面上咧156方嘅戶型係差唔多嘅。呢個咧就屬於改善嘅首選啦。OK， 咁我哋依家睇下咧，我哋最後一個戶型係目前咧我哋項目入邊咧最大嘅戶型119方，同樣都係做4房。咁我哋89同119咧差咗20個方，但係同樣做4房。唔同嘅地方喺邊度咧？我哋呢個119戶型咧，真正做到獨立電梯到戶，單獨一個電梯，自己一戶人用。前面嘅電梯廳咧係特別大嘅。咁呢個戶型咧，咁可想而知啦，同樣都係4房。佢呢個實用性咧，差唔多同依家我哋市面上實用面積去到150幾，即係相當於咧160、170左右嘅戶型。咁我哋呢度咧，套內面積咧去到150幾，非常之實用。主人房嘅話咧，已經係去到25個平方嘅，大概差唔多200幾尺。咁如果係大家想舒適、最舒適嘅戶型咧，咁就揀呢個啦。咁而家同大家咧總結下呢一個樓盤嘅核心優勢啦。咁佢係火炬開發區第一個嘅4代宅啦，而且佢係做到咗89平方呢啲咁細嘅細戶型都可以擁有私家花園。咁呢個稀缺性咧可以講到真係獨一無二啦。再加上咧佢係有國企背書啦，而且佢嘅得房率咧可以去到130%呢個超高得房率啦。咁可以講話係公攤小、空間大。咁對比同片區嘅其他改善盤咧，可以講話係優勢非常之明顯啦。咁依家呢個盤咧係未有對外開放啦，咁只有喺富日城呢邊咧有個城市展廳，咁或者大家可以關注我哋最新消息公佈嘅。